我喺萬場已經做咗10幾年義工㗎啦。係，我係 Jenny，我曾經喺老人院做過，咁我亦都好明白喺老人院嗰啲院友嘅心態。咁有啲人咧係好多屋企人日日都嚟探佢，但係有啲咧係好難見到佢嘅屋企人嘅。咁我見到啲老人家咧好孤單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如果我可以喺日常嘅時間裏邊咧幫下佢哋，又同佢哋傾下偈，咁我覺得都好啊，因為呢啲係我可以做得到咯。我會當呢個地方咧，某程度上好似我自己屋企，即係你要當呢啲嘅院友咧，好似你自己屋企人咁，俾佢哋感覺你嘅存在咧，對佢哋係好似一個盼望或者一個幫助咁。我覺得啊，佢哋好歡迎我啦。咁有時譬如我少1兩次見佢哋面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好緊張啊！你係咪唔舒服啊？點解唔見你啊？咁我諗呢個係最大嘅反應咯。報章成日講咧，我哋係 baby boom 嘅 period，咁啲人咧越嚟越老，就更加係需要多啲嘅照顧，咁所以人手嘅需要係好大好大咯。咁所以我期望都特別係年青嘅一班人啦，佢哋可以做接棒人啦，佢哋有呢個心意，能夠參與呢一個嘅大隊伍啦，咁嚟到即係一齊為社會獻出一啲嘅微力啦，唔可以大力微力咁啦。